律鼠、獨薔薇、Switch、借米，唔該我劈呢邊先，唔該我劈嗰邊，我劈嗰邊，我想交換都 OK。頭先個就藤果蟲、拉普拉斯，哇！唔該曬，翻嚟我啷啷先啦。好，歡迎翻嚟三木道館有卡同開啊！今日係我哋開 SV9A 風景競場嘅時間啦。咁我哋今日有4位館友一齊開熱風競技場 ，Go！ 9咁快？係冇錯9一隻。 9一隻。今次個問卷係呢個 Pokemon Pocket。小霞。哇！呢條小霞咧呢邊啦。係呢個係 AJ 寫嘅 J 小姐嘅小霞。藤果蟲。阿響嘅條優。竹蘭嘅醜醜魚。鬼碰楚石玩具。鬼碰水晶玩具。唔使要太快。用啱同海星星。麗路仔菜盤，幾辣先？火球鼠、貪心律鼠、獨薔薇、Switch、借米，哇！借米係呢個保護臂，哇！咩事啊 ？AJ 射 J 小，哇 ！S3 啦響啊，正啊！不過睇翻日本嗰邊咧，借米又唔係好多 deck 落咗喎。小霞，你去咩？上，唔該我劈呢邊先，唔該我劈嗰邊，我劈嗰邊。小火馬1/3啦，呢個進度。醜醜魚，駱駝舞鳳凰，阿響嘅鳳凰啊！聖灰，小霞好嘢。原野水母、火球鼠、海星星。火爆獸啊響啊！冇興趣。先啊響放埋過嚟 ，Switch。冇啦，佢就冇出。攞上去後度。哇，厚厚地係嘛？竹蘭 A 啊，係咪你嗰下？小霞。你又小下 A R。靚仔喎你哋。青蜻蜓、泳圈遊、肯泰羅，哇！響嘅火爆焰獸，唔係火炮獸，哇！好靚啊！掂！石居蟹、偶驕傲、鯉魚王、烈焰馬、陸地水母、電擊獸、藤果蟲、拉普拉斯，哇！竹蘭嘅列亞陸沙，終於都到你啦！哇！仲唔係我？哇！有啲勁，thank you。哇！好勁呢個，真係死啦！今次，我俾佢攞咗啦！哇！金竹蘭要俾個機會你搖個啷啷，到3盒全部都勁啊！OK。頭先個 offer 係好過錢啦，你錢3加100，照放啦。一定着數過你單要錢，最多你咪開到個400。哇！推手。輸彩乖。配嚟㗎呢個。未必。AR 即係我個保底已經係。係啦，你係保底嚟嘅。哇！借米喎。AR。你有冇錯啊？有。哇！錯。金竹，我想交換都 OK。哇 ！AJ 寫嘅借米。我同你推雷電獸。呢個 SAR 都做咗咯。哇！即係請。我係 SAR，我係。哇！係喎，金炮。喂，恭喜晒！翻嚟我啷啷先啦！係咯 ，S 蜻蜓喎。攞你嗰隻公嚟㗎。好似係有兩個。之前中文嗰啲有錯版咩？之前中文嗰張中文有錯版會叫你換咯，佢會出個公告，你可以攞去換咁樣。換，你真係咁難得先，咁難郵票都係錯版先值錢嘅。等下我。你呢張醜醜魚、火岩鼠、尖牙綠沙、遠古青。我擺喺呢度。
貪心栗鼠，電子哇小霞添啊，仲買好勁！小霞日文係200幾蚊好似。一模一樣，得一隻啫嘛得。兩拉普拉斯火岩鼠，太好嘅所謂。會唔會？啲蜻蜓啊，成日喺度捉蟲。唔好咁大聲啦，有小朋友睇嘅。粉果蟲，三幅都而家會你揀㗎。電擊魔獸 EX，你想講咩？我而家喺度，哇！真係爆配喎！哇！派拍嘅狗仔，哇！芝麻綠沙，最後2包啦，應該喺埋我度啦。貪心栗鼠、小霞 Switch， 哇！用啱蟲、咩啊？圓綠沙、果蜜蟲、浮甜油、烈焰馬，哦完！開心冇佢呢個。哇！好強！哇！3個人乜嘢啊？哇！好勁，勁到哇！你呢盒真係好勁。好勁！哇！我哋爆杯。絕對優秀。仲有張謝偉。有呢個鳳凰啦、蜻蜓、狗仔、鯨魚。小霞其實係好好㗎。之後就 UR 嘅竹蘭。喂，你好多蜻蜓喎。唔好再講啦。喂，唔係，其實你係爆配嘅，知唔知？你有 SL 嘅蜻蜓啦。呢個係另2盒嚟㗎。2盒嚟嘅。其實 SL 嘅蜻蜓。然之後有小霞同謝瑪。小姐有呢個火爆手嘅 AR， 之後有鳳凰嘅 SR 啊。得嚟 SAR 係咪啊？好啦。咁加唔掂。咁今日嘅歐皇我就頒俾阿 Ben 哇，係啊，恭喜晒！恭喜晒我哋今集嘅道館歐皇阿 Ben。好啦，咁今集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集有卡同開又見啦，拜拜。而家係我搭的，就係爭佢嘅。就係爭哇！佢啦，咁我就啱啱好到位咪花，好型啊！我就係爭佢。你要播呢啲打卡嘅人圓下夢先得。其實我唔係爭呢一張，我張係 keep 咗喺你度。真。哇！哇！真係 Pokemon Trading 卡啊！呢次真係 trade 啊！係啊，真啊，真 trade，即 trade。抵到爛啊！大師今朝嗰張鳳凰1000蚊㗎。哇！